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整一個近排好流行嘅一個芝士蛋糕啊，佢個名叫做巴斯克芝士蛋糕。我哋而家先睇睇今日嘅材料份量先啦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就教大家去整呢個巴斯克芝士蛋糕啦。首先呢，就加入忌廉芝士，然後再用打蛋器將佢攪到佢軟滑。跟住呢，再加入白砂糖，然後用刮刀將佢攪勻佢。搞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。然後再加入一隻蛋黃，然後再攪勻佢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一隻雞蛋，咁雞蛋呢，我哋就會分2次落嘅，咁而家呢，就先落第一隻先，咁然後呢，用刮刀將佢完全去攪勻佢，咁跟住呢，就落埋第2隻雞蛋。然後再用刮刀將佢攪勻佢，跟住呢，再加入淡忌廉，咁碗裏面剩翻少量嘅忌廉呢，都用刮刀刮埋出嚟，我哋係唔會浪費嘅。咁然後再用刮刀將佢攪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。咁最後呢，就加入埋呢個低筋麵粉，咁最好呢，就啲麵粉呢，就過一個格篩，咁避免佢撈嘅時候呢，就有粉粒出現。然後再用刮刀將佢攪勻佢，攪到佢完全混合，同埋冇粉粒就 OK 噶啦。搞到佢咁幼滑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個6寸嘅蛋糕模，同埋一張牛油紙，咁鋪喺裏面。牛油紙記得要貼住嗰個邊邊同埋個底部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倒入蛋糕漿啦。如果擔心有粉粒嘅話呢，響最後呢，都可以過多1次格篩嘅。倒完蛋糕漿之後，表面有氣泡呢，用刮刀刮翻平佢就 OK 噶啦。咁最後呢，就可以拎去焗啦。咁呢個巴斯克芝士蛋糕呢，我已經雪咗1晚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可以甩模。而家呢，就將蛋糕側邊嘅牛油紙搣開去啦。咁已經聞到呢芝士嗰種焦香味啊！咁呢個巴斯克芝士蛋糕呢，就要靠佢雪藏之後呢，先可以定型嘅。所以焗完之後呢，就最好攤凍佢之後呢，就擺雪櫃雪1晚先好食佢。
咁今日分享呢個巴斯克芝士蛋糕呢就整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